嗱，想喺沙田咁寧靜嘅地方揾一個地點入手，幫自己安居置業啦，呢一度係非常之好嘅選擇。沙田翠湖花園，環境寧靜。好啦，而家就立即帶大家去睇翠湖花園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又嚟睇一個單位，係廳大房大，實用908尺嘅3房2廁大客飯廳。廚房基本都唔使執，你睇張床就知道個房有多麼的大。客廁，主人房套廁，名副其實可以3房6床。廳房都完全係東南向嘅。樓下係多線巴士站啦，咁喺呢個位置過馬路一直去，唔需要5分鐘就係我哋嘅石門地鐵站啦。好啦，908尺單位夠唔夠用呢？如果唔夠用嘅，可以再揾我 Fanny 96215157，96215157，再帶你睇其他嘅單位啊！多謝晒，拜拜。